不知道的事情，唔講你唔知。咻咻咻咻，好快呀，好快呀！咻咻咻咻，好快呀，好快呀！咁得閒喺度玩，好心你就睇多啲書，增廣下見聞啦。咩啊？有咩好介紹？嗱，唔使多謝我。北極旅遊攻略，嗰度唔係同我哋呢度差唔多咯，咪又係冰天雪地白蒙蒙咁樣。睇多幾頁先講啦，你睇下嗰度連啲動物都係白色噶，有北極熊啦、北極狐啦，仲有呢隻北極兔啊，好可愛呀！仲有北極光添啊！我哋呢度嘅南極光多數都係少少粉紅色，有少少橙色咁嘅，而北極光係白白地又綠綠地咁嘅喎。好靚啊！不過嗰度係冇陸地噶，只有冰冷海水在長年冰封的冰層之下流動着，所以嗰度就唔啱我哋住啦，因為冇地方築巢，冇屋企噶，係搞唔到移民噶。不過去旅行睇下都得嘅。我想要去北極啊，你帶我去啊！嗰度係咪好凍噶？我哋呢度凍啲，本書寫住話北極冬天可以降至-40度，而夏季則上升至0度左右。我哋呢度夏天都-20至30度啦，冬天有時仲會去到-80度添啊！你睇下出邊嗰啲。如果你真係咁想去嘅話，不如我哋一齊計劃下我哋嘅路線圖啊！準備好我哋要帶去嘅所有嘢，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出發噶啦！好嘢，北極我嚟啦！就係咁，企鵝仔同羊媽媽佢哋就開始計劃佢哋嘅路線圖啦，仲要準備好佢哋路上面會需要用嘅所有嘢擺落行李，預備好之後佢哋就隨時出發噶啦。如果你都中意睇我哋不知道的事嘅話，記得 follow 我哋個 channel、subscribe、like 埋我哋嘅 video， 再撳埋個鈴鐺，咁下次有新片嘅時候佢就會自動通知你噶啦。多謝收睇。